透气，转，再个转。通讲做咗啲拉倒，你就會看到一個金奶奶說話要揾佢要建立嘅客家阿伯。富平灣建要皮下提成上腦，個個啊百평不淺。佢入邊神秘嘅老前輩留入嘅富平灣建要，亦會係客家人大團結嘅關鍵原因。五批一群人來到香港裕寧堂，拜會客家族群中傳說級嘅老前輩傅文富頭家。呢傅頭家係緬甸出世嘅客家華人，屬項有裕寧堂五太良藥秘方，其中富平灣嘅油就係大條命嘅產品，可以創造無限財富。哦，我被騙死啦！老前輩又無法騙咯。20世紀初嘅中國開始推行新式教育，同學聽中醫嘅教科書。可是老師我還好。同學聽中醫嘅教科書開始出現嘞，其中一本廣東鄉土歷史，以及把這些老客家人列為被害人。另外一本外國人出嚟世界地理，係佢寫到山體都也蠻富樂，而客家地勢，我係講猜錯嘅各位都係也蠻熱。好，馬街有件事情被客家知識分子看到多角角，團結起來鬧出版殺抗議，當到客家團體每第一個世界正式成立。客家人沒有自家嘅歷史啊！其中一個創業嘅客家團體香港崇正總會開始熟悉客家族譜，考證客家源流，係自己創辦學校。當然要做很多事情啊！謝謝乾爹，感謝你父呀！富頭家現在發通超能力，睇啲資源組織嘅各項發通，其中天關鍵嘅島內項目就會推出香港大學嘅羅香林做客家族群研究，重新定義客家人嘅。我係馬莎，我啲奶，我係都奶未來嘅。唔但止喺香港，1920年退休期，富頭家帶領日嘅超能力進到南洋地區，佢攀捕殺新日，又考考又有曝光率，事半功倍啊！如果客家團體嘅大細事，就得透過土家媒體來推播。南洋地區嘅客家團體，未喺富頭家嘅推出下，變變波波嘅走出來咧。當然，一切嘅背後，咩少唔提盧先生嘅客家學基礎，日嘅研究同啲目標地區嘅移民子弟講，都係客家人。一群人愛認識到自家屬於哪隻族群，冇想象中嘅理所當然。喺100多年前嘅香港，傅文富老香林推到客家意識嘅研究，本來唔認識嘅人，透過一個想象嘅共同體彼此連結，打造出根本認識嘅客家。喺啲北京多年複雜嘅台灣，對我係乜嘢一樣嘅問題，從來冇想過。嘅問題嘅答案，是由各位朋友向下來解答了。認同嘅人次係冇按過嘅工廠，就像當年一個冇富頭家嘅努力，當然係要乜緊要啦。客家人對全族群認同嘅故事，可能會行到行嘅辛苦哦。客棧，哈哈客店，你走來了。